位，我咧之前咧就介紹咗一個工具啦，叫做按摩狗。咁我就應承會拍個 video 嘅，咁我而家咧就拍俾你聽點樣用法。咁呢個好處咧就係咧，你有冇油都可以用啦。咁有時咧自己好攰嘅時又冇人同你按摩咧，你就可以借咗呢個工具啦。就算你同人按摩咧，你用咗呢個工具咧，手又冇咁攰啦。咁最適合一啲咧又唔識按摩咧又想按摩嘅人嘅。咁我教你點用啦。咁呢個咧就喺淘寶買嘅。咁佢就只需要15蚊港幣連埋運費啦。咁佢個名咧就叫按摩狗。咁喺淘寶就買到㗎啦。咁佢啲設計都幾好嘅，呢兩行咧就係沿住呢個經絡咁樣咧設計嘅。咁就我通常就會咁樣揸嘅，咁樣揸咧就會就力啲啦。咁譬如我想按個膊頭嗰時，我就可以咁樣按啦。或者按後少少嘅三個肌啦。咁咧隻手啦，嗱呢啲咧喺經絡位啦，心經啊，膀胱經嗰啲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咁樣咧沿住佢咧嚟到按摩啦，咁就可以咧疏通啲經絡。咁有時我哋50肩啊，膊頭痛咧，我就會咁樣咧按佢噶啦。咁一手又係啦，有時我哋網球肘咧就我會集中係按依度啦。咁就按啦。咁呢個方法咧就着住件衫嚟按嘅。咁咧如果我哋唔搽油就一定要隔住一件衫，如果唔係咧佢咁樣摩擦咧，啲皮膚就會受傷㗎啦。咁樣按摩啦，咁樣向上啦，或者向下啦，即係越咁樣前後咁推就得㗎啦。嗱，而家膊頭後邊硬啲，即係呢啲啦。咁我按到部分嘅背脊咯。有時我哋香港人多數就係呢個肩頸僵硬啦，咁變咗咧我哋就要係冇人按摩就要咁樣按咯，咁樣慳翻啲力咯。如果唔係條手指就會攰啦。咁如果條頸咧，咁我哋呢度又咪之前有兩個叉，咁啱好就係嗰啲頸嗰啲位開咧咁樣按。咁啱啱條頸咧最硬個，即係呢度成日咧好硬嗰啲筋位咧都可以做得到，咁樣按咯。咁有時啲手指咧，咁你譬如搽咗入就可以咁樣轉啦。咁條腰啊，呢啲位咧，又可以按啦。呢啲位可以咁樣按啦。呢啲全部都可以自己做得到。有陣時甚至個肚都可以自己去做。咁另外咧腳啦，腳就係可以咧咁樣啦，膽經啦。咁呢度就係呢度咁樣啦，咁樣按，咁咧就可以啦。咁背脊如果有人幫你按咧，你都可以好似我咁樣按啦。咁其實好隨意嘅咋，你亂咁按咧都可以咧覺得好舒服嘅。咁我今日介紹呢個咧就完啦，多謝各位。